呢個成語咧就比較少見嘅，叫做逢生麻中不扶自直，係有兩個出處嘅，一個係荀子嘅《勸學篇》，一個係史記嘅三王世家。咁佢嘅意思係咩嘢咧？就係我哋知道咧有種植物咧就叫做馮啦嚇。馮咧就係咧就好軟嘅嚇，好細條嘅，咁啊搖下搖下。咁但係麻咧，佢咧就嗰啲枝咧就好直嘅。逢生麻中不扶自直咧，就知係咧一條馮啊，一啲馮草咧就生喺啲大麻嗰啲田入邊，就唔使扶佢，佢自然咧就直噶啦。就比喻咧，如果一個人咧生活喺好人入邊咧，就自然咧就會成為好人。史記三王世家入邊咧就記述咗漢武帝有三個仔：齊王劉宏、燕王劉誕、廣寧王劉胥嘅故事。咁咧就原本嘅嗰篇喺司馬遷入邊咧就已經散失咗噶啦。而家嘅咧係史記。而家嘅三王世家咧係由西漢嘅歷史學家褚小孫咧就補翻嘅。咁喺三王嘅之中咧就係廣寧王劉胥咧就謀叛失敗啦嚇，最後就自殺身亡。褚小孫咧就評論佢嘅所作所為嘅時候就話佢逢生麻中不扶自直，白沙在泥中，與之皆克。意思就係話咧，一個人生活喺好人入邊咧，就自然會成為好人。咁如果你咧結交咗啲壞人咧，就會變壞嚇，好似啲白嘅沙般係好嘅嚇。咁啊溝佢啲黑色就變咗黑色啦。原來咧廣寧王劉胥咧係漢武帝嘅第5個仔嚟嘅。後生嘅時候咧就咧力能扛鼎啊嚇。我哋知道咧就係喺有啲鼎咧就係3隻腳噶嘛嚇，而家見喺寺廟度有啲見到嘅嚇，好大個。以前啲鼎咧全部攞啲大重好啲鐵嚟鑄嘅。佢力能舉成個鼎係舉起嘅，咁咧就空手咧可以同啲黑熊啊、野豬啊搏鬥嘅。但係咧就性情好粗魯放縱，淨係貪識飲識食，所以咧漢武帝咧就對佢咧就唔係好器重嘅。咁喺公元前87年啊，漢武帝就去世咗啦，就傳位俾佢最寵愛嘅細仔啊劉弗陵，史稱漢昭帝嚇。漢昭帝初立嘅時候咧，就分俾佢哋幾個哥哥咧就好多賞賜，但係劉胥就唔滿意喎。咁咧就心諗漢昭帝咧年少無知，會唔會有一日咧就輪到佢嚟做皇帝啦？為咗咧就發下夢啦，咁想實現美夢，劉胥咧就按照廣寧當地嘅習俗，嗰啲求神捉鬼嗰啲習俗啊，揾咗個女巫叫做李女須。就暗自咧就叫佢落咒語咒死漢昭帝。咁呢一樣嘢咧就以前咧漢朝都成日用嘅嚇，喺漢朝都好多嘅嚇。之前咧就甚至咧就漢武帝係即係劉胥個爸爸係殺咗個太子，即係殺咗劉胥個大哥，就係話佢咧就係咁樣話佢想咒死漢武帝咁啊。咁呢個女巫咧就識做啦嚇，收咗錢就即係裝模作樣，哭哭啼啼就話：哎呀，而家武帝陰魂附身啦，就傳話咧一定要廣寧王做天子啊！在場嘅人咧就唔知真定假，個個即刻跪喺度唔敢抬頭。咁劉胥就好滿意啦，就俾咗女巫一大筆錢，就叫佢巫山度繼續去築土。咁啱喎，漢昭帝咁短命，21歲就死咗啦。劉胥就好開心啦！哎呀，女婿真係良巫啊！李女婿真係良巫嚟㗎，一咒咁靈啊！一咒就即刻咒死佢啦。咁但係咧，消息傳咗出去之後，佢就唔係話係劉胥嚟做皇帝喎，而係咧。大將軍霍光咧就迎立咗昌邑王劉賀為君，就冇諗住俾佢嚟做皇帝。話佢嬲起上嚟，就即刻又揾個女巫嚟，快啲幫我嚟咒劉賀。咁劉賀咧其實咧就係好荒唐嘅嚇，行為淫亂。咁咧登位27日就俾人廢咗喎。劉胥覺得女巫真係靈驗喎，又更加信呢個李女須啦。
又俾獎咗好多金錢禮物俾佢。但係咧，朝中嘅大臣咧都係唔想佢嚟做皇帝，係激死啊！阿霍光咧就立咗漢武帝嘅曾孫劉詢，曾孫就係個仔嘅孫啊嘛。咁呢個係漢宣帝。阿劉須就跳起上嚟話：我做仔嘅都仲未輪到，佢做曾孫點解會輪到佢嚟上位嘅？就命令阿呂須繼續就話漢宣帝早啲死。咁阿劉須個女婿咧就叫做趙河齊，咁佢係封喺楚地嘅另外一個劉姓諸侯劉延壽嘅內弟，內弟就即係佢老婆個細佬啦。咁劉延壽咧就已經諗住咧，如果劉須係漢武帝個仔，做咗皇帝，天下有變。咁如果劉須做咗皇帝，對自己都有利喎，因為佢大家都有少少親戚關係。咁佢咧就揾咗阿趙河齊，暗中咧就同阿劉須咧取得聯絡。咁劉延壽咧仲公開講：我祖上阿楚元王係高帝，高帝就係劉邦個細佬啦，受封32座城。如今呢，我做楚王，地盤就越嚟越細，我要同廣寧王一齊發兵，立佢做皇上，恢復翻我32座城池。嗱，點解佢啲地盤越嚟越細呢？呢個呢，就係當時阿漢武帝有個推恩令嘅，因為漢武帝呢覺得呢，自己咁多啲劉姓王呢，佢哋嘅地盤越嚟越大，會威脅到中央，所以咧佢咧就搞咗個推恩令，就命令嗰啲劉姓諸王咧就將嗰啲自己嗰啲封地要分俾佢哋嘅子孫，咁嗰咧就個個都好細啦嚇，咁就冇能力咧就可以挑戰中央嚇。咁所以咧劉延壽話：我以前祖先塊地咁大，而家到咗我而家得翻咁細嚇，所以我而家要起兵嚇，就恢復廣寧王立廣寧王皇上，恢復我32座城池。咁廣寧王即係劉須啦，同呢個嘅楚王暗中勾結，陰謀作亂，最後咧就事情敗露啦。朝中大臣就要求追究責任，漢宣帝就考慮咧劉須係漢武帝嘅至親嚟喎，就唔忍心殺佢，就下詔免咗佢罪，就淨係咧就殺咗阿楚王一。咁楚王知道以為有人要殺佢，咁自己自殺啦。咁但係咧阿劉須咧就雖然咧就收斂咗啲，就暫時冇叫嗰個呂蒙咧就繼續築土詛咒呢個皇上，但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啊！阿劉須個仔叫劉保，犯咗殺人罪，就俾人剝奪咗呢個嘅南李侯嘅爵位，就只能夠翻去廣寧啦嚇。咁劉須咧就嬲到咧七竅生煙啊！咁劉保即係阿劉須個仔冇乜用啊！咁被貶翻嚟之後咧，就不知悔改，反而同佢爸爸個寵幸一個妃子咧通姦，傷風敗俗。醜事被揭發之後咧，劉備咧就即刻俾人揭發咗啦，判處死刑。咁劉須縱容個仔做啲咁嘅壞事嚇，朝臣咧就奏請剝奪廣寧王封地，分俾啲普通百姓，表示懲戒。宣帝就應承。劉須就嬲到咧咬牙切齒，吩咐啲女巫咧繼續咧就奏。點知今次就唔靈咯，而且咧唔單止唔靈，佢咧就詛咒呢個皇上嘅事咧就俾朝廷發現，嚴加追究。阿劉須咧就驚起上嚟，就用毒藥毒死咗個女巫，同埋知道呢件事嘅20幾個宮女滅口啊，殺人滅口。咁呢啲消息傳咗之後，出去之後咧，就大家就啲大臣就請要殺呢個劉須啦。漢宣帝咧就派廷尉大鴻胪呢啲就去辦理呢件案件。劉須見到冇辦法抵賴啦，只能夠借着係就係有嘅，不過時代就已經好耐啦。等我慢慢諗一諗翻去係點樣，我再慢慢一一交代啊。咁佢翻到去之後咧做咩咧？佢就揾咗佢大仔劉霸嚟，咁喺度飲酒作樂，就仲命令嗰啲寵姬郭超君趙佐君呢啲鼓瑟歌舞助酒慶。
咁咧就哇又飲酒又跳舞，搞到半夜。劉衰就自己寫咗首歌俾自己，人生求長壽，長壽享安樂。我今無安樂，何必求長壽？佢係諗住一了百了死咗就算啦。而家都冇安樂啦，要長壽嚟做乜咧？雞鳴時分咁啲雞就第4、5點鐘就叫噶啦。一日朝頭早天光就叫噶啦。咁劉衰就同啲仔咧就訣別啦。佢話嗱，我死咗之後咧，你就唔使厚葬嘅咁但係咧就只要唔係暴屍街頭，就心滿意足啦。然之後就解落嗰條腰間嘅一條紙帶，就自己咧就上吊自殺咋。咁重機郭超君咧都跟住一齊自殺。咁如果咁睇咧，劉衰睇得開喎。劉衰死咗之後咧，就孫弟就免咗佢幾個仔嘅死罪啦。即係廢為庶人就算啦，撤銷咗封國，並且賜呢個劉衰嘅諡號厲所以史稱就叫廣寧厲王衰。咁諡號係咩咧？諡號咧就係咧皇帝俾一啲嘅大臣，佢最終嘅定案就對佢呢個評價係咩嘢咁厲就唔係好嘅字嚟嘅。咁最好嘅字就文文化個文咁廣寧王我作威作福落到咁樣下場咁補翻史記嘅褚少孫咧就引用咗荀子嗰句話啦逢生麻中不負自直，白沙在泥中與之皆客就係因為環境使然咁佢都講得啱嘅